粉絲各位朋友，歡迎大家嚟到凌晨空間之張天師啊！觀眾朋友大家好。好啦，咁今集呢，我哋未講之前呢，首先同大家公佈呢，張天師嘅綠淆班呢就會嚟緊喺5月頭度開始開班啦。係，冇錯。咁啊，張天師，其實你個綠淆班呢，究竟係講咩嘅呢？綠淆班係講咩咧？主要係話俾大家聽，即係點樣趨吉避凶啦，點樣避免一啲生活上容易遇到嘅陷阱啦，又可以幫人，亦都可以幫你屋企人同朋友睇嘅。簡單嚟講呢，就我哋好多粉絲呢遇到好多問題啦，咁啊揾我哋呢，就叫我哋幫手啦。咁通常我哋都會呢，就揾阿張天師或者阿鐘師傅呢，就開卦占卜咗先嘅。其實嗰個占卜嗰個準程度咧達到90%以上啊，好犀利嘅。甚至乎有啲粉絲話到咧，阿張天師喺個卦裏邊咧話到你邊個角落頭啊放咗啲乜嘢啊，有啲咩你要拎走啊咁。咁佢個卦象裏邊咧包括好多嘢㗎，包括風水咩風水又有啦，包括一啲疾病啦，甚至乎呢個驅邪啦、治鬼啦，都有卦象去話俾大家聽，究竟係真啦、假啦，各方面嘅嘢都有㗎。咁我哋1個月裏邊而家。我哋個頻道開咗之後，大話都有，我諗接近1000單咁上下啦，可能唔夠都起碼幾百單一定唔止㗎。接近啦，應該未必有1000嘅。1000可能唔夠啦，幾百、800、700嗰啲一定唔止㗎啦。咁點都好啦，咁啊話俾大家聽，如果你真係想學識呢個占卜術嘅話咧，就揾小助手聯絡，就報名參加張天師嘅綠淆班啦。好啦，咁啊跟住咧仲有講一講呢度少少先。因為上一集我哋講過咧，而家都唔知仲有冇㗎啦，係得咁多條嘅。嗱，前面呢1、2、3、4咧係佛珠嚟嘅，咁呢條咧特別靚嘅紫檀佛珠啦，係啦，紫檀木啊，咁佢仲有個特別之處咧，就有幾粒紅瑪瑙喺度嘅特別之處。咁另外呢啲咧就有青檀啦，嗱呢個係青檀木佛珠。咁佢特別之處咧就係我喺日本大阪個清水寺請翻嚟㗎，嗱大家睇下，係特別靚㗎嗰啲珠啊，特別呢啲木啊。特別靚嘅，係日本嗰啲木嚟嘅，咁啊係得4條，係啦，咁啊青檀啦，同埋呢啲紫檀木啦，咁另外咧仲有呢2條手繩咧就好特別嘅，呢啲係黑檀木手繩啊嗱，咁有男裝同女裝嘅，咁都係日本請翻嚟㗎啦，不過咧佢每條手繩裏邊咧就將呢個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咧全個心經刻晒落嗰啲珠嗰度喎，咁啊鐘師傅咧已經要咗1條㗎啦，咁啊所以咧就係得翻面頭呢幾條，有4條男嘅，就6條女嘅，不過而家得翻3條男，3條男裝，3條男裝就6條女裝，係啦，咁啊真係呢啲就冇得買㗎，基本上喺香港都，因為我係旅行嘅時候咧，見到佢太靚啦，就全部要晒佢，我想要多條都冇，咁啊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就揾小助手啦，咁啊賣咗就冇啦，唔好介意啊，咁當然啦，仲要等阿張天師去開講啦，好嘛？係，就係咁簡單，好。咁今集講咩？好幸福啊！你哋，因為我想要都冇，我唔俾佢啊！我就好多內部認購啊！好多嗰個。今日講咩咧？今日講風水嘅，今日講啲大壇啲嘅風水啦。咁我哋講韓國。嗱，事緣就係咁嘅，因為早排唔知你得唔得閒睇嗰啲綜藝節目咧？咩？韓國最近咧有個節目好爆，就叫做《天機試煉場》。啊，好似係喎，嗰個喺即係啲人話韓國版嘅《通靈之戰》啊。係啊。咁啊，我自己因為行業問題啦，我都有開2集睇下啦。啊，發現啲嘢係幾得意嘅，同埋韓國咧，其實佢哋所有嘅宗教同埋玄學咧，都真係同呢個中國好似嘅。因為佢曾經係我哋中國嘅藩屬國嚟噶嘛。係。咁所以咧，好多其實喺佢哋認為傳統嘅嘢咧，好多都係我哋喺中土度流翻出去嗰度嘅。係。好啦，咁但係偏偏咧，韓國咧有一個好為人啊，唔好話詬病啦，好多人討論嘅地方啦，就係佢哋嘅首府啊，青瓦台啊，係好似咧就係出名係風水就真係特別差嘅。點解咧？咁啊理論上冇乜可能噶嘛，你諗下即係一國元首住嘅地方或者辦公嘅地方，係咪應該要揾個最靚嘅地方先？即係譬如我哋中國嘅皇宮咁，你一定係揾最好嘅地師同你勘探過晒所有位置噶嘛。係。好啦，咁但係點解佢哋咁差咧？同埋係咪真係咁差咧？嗱咁其實如果你哋有留意開韓國嘅新聞咧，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喺呢度隆重宣佈，嚟緊嘅4月28號上晝7點鐘喺 YouTube 我哋有一個新頻道叫做武德壇，係武術個武，德行個德，佛壇個壇。咁咧呢個視頻裏邊咧就係由我身邊呢位尹其浩師傅，佢係一個綜合內外武術嘅師傅。咁喺視頻裏邊咧，佢會表現佢嘅中國功夫啦。
拳法啦，仲有兵器添。師傅仲有好多嘢喎。仲有咧就係理療養生，同埋咧就係鐵打。哇！記得4月28號7點鐘支持我哋，冇得彈。多謝多謝多謝。你會發覺凡親係喺嗰度任職嘅總統咧，其實冇乜邊個有好下場嘅。係咯，咪坐監就坐終身監禁啊，乜都有啊。係啊，因為大部分都坐監嘅，點解咧？以前就話咩咧？以前咧就話有80幾個%啦，即係啲人統計過80幾個%嘅總統咧都不得善終啦。而家好似話已經係進展到咧100%啦，即係入親去都係出問題㗎啦。入親都死啦。咁啊，你話50%咁樣，你都話啊，可能啊嗰邊係咪有啲咩風土習俗啊，或者啲民心特別唔穩固啊咁樣？咁如果100%都係咧，你一定係有啲原因㗎嘛。基本上你做得總統都俾人拉㗎啦。係啊，咁佢哋就唔止俾人拉嘅嗱，通常佢哋有幾個情況嘅。第一就係學祖哥話齋啦，俾人拉即係坐監嘅又有坐過監出翻嚟剝奪政治權利，亦都有終身監禁嘅就有。係咯，誇張係啦啊！咁啊，最早嘅時候咧，因為有幾任咧，其實喺當地咧發動軍事政變，咁樣去攞翻嚟嘅。所以甚至乎咧有一任總統咧喺入邊咧，其實係喺在位期間俾人行刺身亡嘅，係啦，又有。好啦，咁總之咧就冇乜幾多個咧係光光榮榮咁退休或者安安全全咁退休咧，真係唔存在嘅。黐線。咁同埋如果你哋有睇新聞咧，其實好似係好多任嘅韓國總統啊，其實都提出過咧。我唔想喺青瓦台度住，唔想喺青瓦台度辦公，係啊咁啊，尹錫悅係已經好高調咁話㗎啦，唔得，我要改革青瓦台啊，所以我要搬去第二度做嘢啦，我唔再喺呢度做。你係咪等於我哋當年我哋個特首啊董建華佢都唔喺總督府度、港督府度住啦。嗱咁啊唔同喎，因為咧香港嘅港督府咧，其實我哋自己行內有研究過咧，風水係極好嘅喎。咁但係佢唔做，所以佢就做臨尾就。有少少可能啦，可能會有啲影響啦。即係你哋唔好諗住唔係喎，英國人諗出嚟關咩風水事咧？咁其實你計翻條數嗱，唔知係一個可能全世界都有啲咁嘅概念。總之咁樣嘅局勢或者咁樣嘅坐向咧，就特別靚㗎啦。可能中西方有啲係共通點嘅，又或者可能佢哋因為喺香港啊嘛，咁佢哋可能真係有請教過當地一啲著名嘅玄學家去指點過都唔出奇嚇。好啦，咁點解0044係韓國會特別差咧？咁佢有兩方面嘅問題嘅。嗱，第一個問題係關個國旗事嘅，第二個問題咧就係關嗰個韓國嘅即係青瓦台點解會用咗嚟做總統辦公嘅地方咧？首先我哋講國旗先有咩問題？我都係有啲興趣喎。嗱，我唔知祖哥你有冇印象咧？韓國個國旗係咩樣嘅？韓國個國旗咧喺4個角落頭上邊咧，其實係有啲我哋易經上邊嘅八卦。係，好似八卦咁嘅，係啦，冇錯。咁即係代表咩？好啦，咁你諗下喎，佢得4個八卦符號啫喎。嗱，八卦顧名思義係有8個卦象啦。喺我以前嘅集數我都講過啦，就可以代表唔同嘅方位或者。乾坤震艮離坎兌巽。犀利啊！係，祖哥都係玄學高手。好啦，咁即係話咩咧？咁佢有咩咧？佢有坎卦、離卦、乾卦、坤卦，咁咧你單獨睇個卦象咧，其實就冇乜問題嘅，因為我哋話咧乾坤咧就係先天嘅天地卦象，坎離咧就係後天嘅天地卦象。好啦，即係天地齊晒㗎咯喎，咁啊應該一個國家好穩固先係㗎啦。咁但係我少咗4個卦象喎，嗱，我得乾坤坎離，好啦，咁震巽對艮喺邊度咧？咁我冇咗一半喎，所以咧呢個國好啦，咁我哋頭先講到咧個國旗。嗱，你好得意嘅，冇咗一半啊嘛，係八卦入邊咧，你就冇咗一半，咁啊導致咩咧？就係相傳咧，就話導致呢個國家咧，佢成個領土入邊咧，佢淨係揸住一半嘅權嘅啫，所以成日永遠都係南北韓。以為係喎，真係好啱喎，冇咗一半咪得翻南北韓咯，係啊，又啱喎。咁多年都拗唔掂數啊！你見佢哋好似有一排修復咗關係，諗住可以做翻大統一㗎啦，點知過2年咧又係大家你睇我唔順眼，我睇你唔順眼咁。就係國旗個傳聞上面咧就會出現咁樣嘅問題嘅。係喎，好合理喎！你唔講真唔知喎。佢得翻半8個方位就得翻4個，咁啊冇咗4個，4個咪喺北韓咯。咁就冇咗一半，好去咗人哋嘅手。好合理喎，成件事啱。好，咁我哋翻我哋嘅主題啦，今日講青瓦台啦嚇。咁青瓦台咧，其實以前咧一直都唔係一啲韓國皇室居住嘅地方嚟嘅。以前喺嗰個皇宮結構入邊咧，青瓦台係屬於一個乜嘢建築咧？
就係一個度假村，哦，或者一個避暑山莊。哦，嗱，佢曾經試過咩咧？曾經試過俾人哋耕田啦，曾經試過攞嚟考科舉啦，哦曾經試過俾啲貴族咧攞嚟玩射箭啦。總之你係去短住一排嘅啫，又唔會長期逗留喺度辦公或者做嘢嘅。因為實在嚟講咧，其實風水咧就唔係太好。嗱，全世界嚟計啊，唔係淨止中國啊，其實所有總統或者國家領袖住嘅地方咧，佢哋都好遵循住一個建築嘅規格嘅，係就係我哋以前成日講啊，前朱雀就後玄武，係左青龍要右白虎啊嘛，即係你大概縮細嚟睇，當係咩咧？當係四合院個格局就得㗎啦。係後邊咧就一定要有靠山嘅，咁前邊咧就一定要有一笪空地，即係我哋講朱雀明堂位。咁啊左邊同右邊咧又唔可以完全冇嘢嘅喎，都要有一啲屬於自己嘅建築嘅喎。譬如四合院咪有東廂西廂咯，冇錯係咪再延伸出嚟㗎嘛？咁佢成日咧個形狀咧就好似後邊有人支撐住你，然之後左右咧就有人幫你咧伸隻手臂出嚟去抵擋住外邊嘅入侵咁樣。咁好啦，即係話咧原來前朱雀後玄武左青龍右白虎咧係好重要好重要嘅。咁咧通常咧我哋話左邊因為係屬於青龍位，係就要高少少，係啦。右邊咧係屬於白虎位，咁啊白虎啲人成日都話噶嘛，又會容易有血光啊、鬥爭啊、受傷啊，咁所以咧白虎位咧相對要低少少嘅。哦，咁唔知點解咧，青雅堂係調翻轉喎，係啊。咁啊青雅台咧就係右邊個建築物咧就略高於左邊個建築物。咁咪成日鬥爭咯。咁喺依個風水上邊咧，我哋會點樣形容咧？就叫做白虎氣青龍。嚇，係啦，白咁啊虎氣青龍嘅意思咧就係白虎咧，通常我哋話咧係主內亂嘅。啊，咁所以咧點解咧？前期嘅總統咧，成日會遭受到軍事政變，同埋俾人告啊、坐監啊、啲犯法嘢俾人踢晒出嚟咧。嗱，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白虎位高過青龍位，就變咗好嘅嘢咧就壓住咗啦。喂，唔好嘅嘢你就抬到高一高喎，所以入邊做嘢咧就特別容易有事。喂，呢個白虎氣青龍呢句説話精勁喎。係啦，咁第二個法則係咩咧？第二個法則咧就係話，後邊又要有靠山噶嘛，係咪？咁係咪所有靠山都靚先？係嗱，如果大家咧睇完呢段片咧，你哋都可以上網揾下青雅台嗰啲相噶，佢張相咧後邊嗰座山咧都俾晒你睇嘅。好啦，咁我哋話靚嘅山同唔靚嘅山有咩分別咧？好簡單嘅，靚嘅山通常都好翠綠嘅，植被好茂盛嘅，你唔好理佢高定大先，總之高你少少都係叫做山啦嚇。好啦，咁但係青雅台後邊嗰座山咧，你會見到嗰啲石咧係凸起到咧，好似好多旺仔饅頭黐咗喺個山度。就好似獅子山咁咯。係啦，其實就似獅子山啦。你形容得好好。咁通常我哋話有兩樣嘢係會導致到一座山有咁樣嘅形態嘅。第一就係我哋叫做地氣好強。咁地氣好強咧，佢就會爆啲石出嚟嘅，因為佢嘅地氣太強，你要外露，你先可以疏散到啲地氣啊嘛。所以嗰啲大石咧，通常都係咁樣形成出嚟嘅。嗱，咁我以前嘅集數又有講過㗎啦。通常你見到如果啲山嘅形狀好岩巉，即係意思黐晒啲旺仔饅頭喺度，咪好岩巉咯，係咪？或者好似香港獅子山最高嗰啲地方，全部都係見石嘅，就好岩巉噶啦。咁呢啲地方咧係適合起廟嘅，就唔係適合住人嘅。好啦，第二個問題係點解會露嗰啲石出嚟咧？佢有第二個原因嘅喎。通常第二個原因咧，我哋就話啦，因為隔離咧冇啲同你差唔多高嘅嘢咧，喺度幫你擋住出邊啲風啊。咁所以咧，佢成日喺最高嘅位置咧，係咪好容易俾啲大風刮嗰啲植被啊？係啊。咁嗰啲植物咧，因為受唔到強風啊嘛，咁就冇辦法生長到出嚟。咁喺呢度咧，我哋就叫做風吹水劫。嗱，你聽個名又係唔好嘅風吹水劫，係咪？係啦。咁啊，或者行內有個術語叫剝皮龍，又係類似呢啲咁嘅情況嘅，係啦。咁咧即係話咩咧？即係話原來你隔離冇嘢包圍住你啊，所以咧係冇嘢去同你抵抗一啲外來嘅入侵嘅。哇，咁樣啊！咁你有咩唔好嘅嘢，咪係住喺入邊嘅人咧，直接食咯，係咪？好啦，咁所以提下觀眾朋友喎，嗱，有時咧你哋自己揀樓、揀鋪、揀寫字樓咧，都係用咁嘅法則嘅喎。我哋唔好理左同右先，因為左同右咧喺香港咁茂密嘅都市度咧好難睇嘅。咁但係你可以睇咩咧？就係喂，你用嗰個地方會唔會太高啊？
高度點啊？高度隔離左右都冇建築物同你係差唔多咁嘅高度嘅。咁咧其實咧喺陽宅上邊咧，呢一種咧又係會形成風吹水劫嘅。形成風吹水劫就好多問題㗎啦，譬如守財又守唔住啊，有問題又好難揾到貴人救啊，然之後自己啲心情又特別孤獨啊，有問題又唔識出聲啊，成日匿房唔見人啊，你唔講都唔知道青瓦台咁麻鬼煩喎，即係呢啲係已經係眼睇到嗰個問題啦。哇，都好多嘢喎。咁眼睇唔到嘅問題係咩咧？就係話因為以前咧佢都曾經俾日本侵略過㗎嘛。咁就話走嘅時候咧，其實就日本軍咧就打咗好多支鐵釘啊，喺下邊佢哋嗰條主龍脈嗰度啊，係打嚟做咩？係特登要挫斷佢條龍脈，等佢哋世世為奴啊！哇，咁掹翻佢咪得咯？但係唔知喺邊度。係啦，個問題就係咩咧？其實因為以前嘅啫，香港上嗰套戲咧叫做《破霧》啊，就係講啲類似嘅嘢。哦，有套戲講㗎。係有套戲講過啊。咁咧，韓國咧其實一直都有好多愛國人士咧，其實係好主力去自發，其實嗰啲民間組織嚟嘅，想揾翻你嘅好自發性地咧，就係想攞翻當年日本皇軍插落去嗰啲鐵釘出嚟。喺邊度？但係唔知道。因為其實已經出土咗好多㗎啦。哦。咁佢係點樣嘅咧？嗰啲鐵釘你又上網揾到嘅，佢大概咧就好似一個鎖匙圈咁，跟住下邊咧就伸一支鐵釘出嚟。好深嘅。係啊，而家好深嘅打到。咁咧就話揾到今時今日咧，其實都仲未抄翻晒當年皇軍打落去嗰啲嘢。哇！嗰啲好惡毒喎。其實係好惡毒嘅，因為如果你哋對風水有研究咧，你哋會知咧，其實一個地下咧佢係分幾層嘅，最上邊嗰啲就係泥同石嚟嘅啫。跟住佢龍脈咧係有一個咧，我哋去判斷合適嘅高度嘅。你唔可以未到龍脈就做嘢。但係你亦都唔可以挖得太深咧，我哋會話打穿咗條龍脈嘅。通常打穿咗條龍脈有啲咩問題咧？就係話，因為龍脈下邊啲土咧通常都係黑色嘅。黑色其實代表咩？做個就係濕啊嘛。你買啲泥濕咗咪黑色嘅。好啦，咁咧你就會令到咧風水好得意嘅，一遇到水咧，啲氣就截住咗噶啦。即係話你條龍脈咧，好似你啲喺啲坐得寫字樓多嗰啲腰骨啊。頸緊膊痛啊，成日鎖死晒咁啊，咁你個龍氣咧就行得唔暢通啊。咁所以咧咁啊呢個當然係都市傳說啦，我亦都冇親自去考究過啦。咁但係有一個咁嘅講法，因為佢哋條龍脈係俾人打斷咗嘅。慘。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因為而家都有人講翻，喂唔係有啲首相啊，佢唔喺青瓦台辦公嘅，但係總之你坐得嗰個位置咧，都危險。其實10個有9個咧。都係差唔多有官非嘅。哇！咁當然啦，我揾資料嘅時候咧，其實係有講過咧，有一任嘅總統咧，好似冇事冇幹嘅。咁但係咧，佢冇事得嚟咧，佢啲仔女有事，就佢冇事，但係啲仔女一仔一女兩個後尾都係因為犯法坐咗監嘅。真係攞命啊！真係。咁所以啲人就話歸咎翻你青瓦台風水唔好嗰個問題上邊，即係話你唔應就時候未到啫，結果一報都報翻我仔女身上。所以咧就形成咗咧100%喺嗰度辦公嘅人咧，就全部都出事。唉，瀨嘢好啦，咁最後有咩補救先？最後啦，你問我其實真係要補救咧，呢啲嘢咧大山大局嚟講咧，其實你擺嘢已經係冇用㗎啦。我成日教啲人，你調個建築物，不如你調個人，你直接走去揾個風水寶地養翻好自己條命算啦。搞唔到個山，搞唔到呢啲城，不如就好似其實咁樣啫嘛。我啱啱即刻諗到就係我哋北京啊，即係嗰個天安門嗰度，哇，好靚好大，佢個位置亦都好正嘅。你喺個山上面望落嚟咧，哇，好宏偉嘅。佢咪有個頤和園同埋圓明園嘅，即係等於啲韓國人就攞咗頤和園同圓明園嚟攞嚟做自己嘅皇宮。係啦，即係調翻轉，正式嗰度自己嗰度天安門咧，你就唔攞嚟做皇宮，就調轉就走咗去呢個頤和園、圓明園，嗰度係避暑山莊嚟噶嘛，避暑勝地嚟噶嘛，即係等於一樣。你個主人房唔瞓，你真係瞓客房，瞓工人房，係啦，仲要冇窗嘅，係啦，所以咪成日做阿姨咯。唉，算罷啦，不如我哋唔好教啊！呢啲韓國人，我哋唔好教精佢，由佢。其實佢唔識聽啊。好多地方都有咁嘅建築嘅，不過我諗講韓國冇咁敏感，所以今日攞出嚟同大家講下。咁唔緊要嘅，講風水我哋都香港嚟嘅，唔怕嘅。好啦，咁啊今集咧又好精彩啊！哇，原來即係我唔知道啊，原來好似聽咗張天師講啊。咁啊今集咧就非常之精彩啦。好啦，記住大家
繼續收睇我哋嘅凌晨空間之張天師啊！咁啊，仲有啦，要請呢啲嘅就揾小助手。不過而家呢集咧，仲有冇剩咧，我就唔知啦。好冇？咁啊，係咁多啦。今集啦，記住點讚、收藏、轉發、撳個鐘仔啦。拜拜。拜拜。 OK，呢度識。